rồi.去咗拜年，個心冇幾多咁犀利，因為我真係好辛苦啊！就係咁係咩嘛？咁你唔帶我遲啲行噶嘛？好彩有你咁樣嘅態度。咩事？係冇錯啦。咩事？你講啊！咩事？咁你唔帶我錢我咪先行。佢叫你就去啦。你睇我而家想去佢都唔叫我。就喺佢咪學校嗰度一路行上去，喺嗰度又行翻過落嚟咯，將啲。咁樣唔好去，咁樣你唔好去開咗。你咁樣即係叫你去唔到一個半個，屌我車錢時間。唔好咁樣，你唔好去，一係一日你記住。你記住啦，你唔好去開咗，好似我咁唔好但你慣咗咧，佢第二日變咗咧，你又嘥時間又嘥車錢，你一係就全日你話，你同佢講，你話一係全日，你唔知有翻入行翻，冇錯啦，啱。得我哋認得，問題一個人都唔知點。冇錯啦，啱，你啱的。認得我哋認得3間認得。
有去過嘛？咁啊留咗誒行咁鬼遠，由黃竹到一個鐘啦，差唔多啦。翻上上翻大站冇計。咁喺市場嗰度轉個幾圈跟住你自己去攞就快啲。10分鐘。我知道啊。我我點解唔識啫？我而家一個朋友又行我近咯，而家我到啦。佢就上網都要等成2個月。又唔係下路車路。點啊？而家唔制啦，嘥晒啲時間。揾你去試鬼唔制係咯，咁咪咯。佢哋就係個包裏邊，我過馬路買靚啲。唔好浪費時間，啱唔好嘥時間，真係㗎，我就係咁認為。啲而家經濟又唔好，我使咩啫？我搞到排幾多步啦，講翻你收耐啦，知啊！私家車扭腰啊，扭腰花咗花紙啊，花咗佢。有啦，你見到啦，我俾多2個電話，我而家整翻電話有啦。埋邊嗰兩條線啊！你而家好嘛？如果跟你太長咧，你就冇辦法。唔使喺度，1號過去。有路啊，有路啊！Let's go。鬼煩啊！請一條打工又走翻轉。Go home alone. Yeah. Go home alone. Go home. Especially if remove all the clothes. Oh my God, very fat.